老公豬邊個生日啊？哇，開唔到。邊個生日啊？邊個生日啫？你我兩，我兩，哎呀，開唔到。啊，有蛋糕食，好耐冇食過蛋糕啦。又唔係你整？我整啊。哇！咩嚟㗎？蛋糕。冚翻過嚟啦碟啊！咩嚟㗎？哇！做咩啊？你特登寫呢嚿㗎？係啊。幾時寫㗎你？叫佢寫幾時寫㗎？哎呀，好慘啊！你將佢切開咗一半啊！你咩事啊？好痛啊佢好痛啊！佢好痛啊！擺落嚟啦。佢好痛啊！你有咩啲情深款款嘅説話同老婆知講？10週年大贈送啊！10週年送咗個老公豬10週年。咩啊？冇啦，冇得翻轉頭，冇得 repeat。你咩撇啊？呢嚿食唔食得㗎？應該食得，朱古力嚟㗎。哇！黐埋一嚿嘅咩？裏邊有咩餡㗎？唔知咩餡味喎，黐住嘅。